大家好，歡迎收睇《毒海浮沉》嘅靚膽獵人。咁啊，其實毒海浮沉呢，就形容係我本人啦，係咪？我本人就中咗毒啦。點為之中毒啊？就係你上咗癮，成日要，跟住越要呢就要越多嘅，越踩就越深嘅。好似我上次嗰條靚膽獵人呢，就拍咗呢個50年代嘅 300B 啦，當中呢就好不經意咁講咗一句嘅啫。咁而三位數再之前呢，就係40年代呢，就黑字呢，即係嗰啲字係雕刻落去嘅。咁嗰啲就再天價啦，可能係我下一次嘅目標啦嚇。咁跟住我就翻咗對真係西電黑字嘅 300B 翻嚟啦。咁啊，買嗰個過程咧，其實都幾驚險啊，幾忐忑噶。即係點解咧？嗱，首先我已經喺日本度買㗎啦。咁日本買咧係會有啲信心啲嘅，因為第一日本人真係 keep 嘢 keep 得好啦。第二嗰個 description， 即係嗰個產品描述咧，會比較真係貼切同埋老實啊，即係有翻啲信心啦。咁但係我自己咧當其時係 bid 唔到嘅。點解咧？因為佢嗰個價值咧已經高於我可以 bid 嗰個價位嘅上限啊！我平時用開嗰隻 app， 佢最多可以俾我 bid 到30萬 yen。咁呢對膽係絕對唔止30萬 yen 啦。咁所以我就叫一位住喺日本嘅朋友，即係我自己嘅朋友啦，佢已經移居咗喺日本啦，就喺當地幫我 bid，跟住佢就收貨，再幫我送翻嚟咁樣。咁當其時買嘅時候睇照片睇產品描述覺得好好喎，各樣嘢，但係你都係睇相同埋睇字啫，你冇攞過上手啦，你又冇聽過聲啦，你唔知佢有冇雜音有冇噼啪有冇其他暗病咁，所以對膽一路未翻到嚟呢，都係真係提心吊膽即係為咗呢對膽。咁好在即係翻到嚟開箱就即係攞上手。咁檢查下，覺得非常之唔錯，真係。點解呢？第一，兩隻座非常之實啦，完全冇鬆動啦。咁跟住水銀量又非常之充足啦。嗱，即係呢個水銀量西電嚟講叫係差唔多100% 㗎啦。因為佢西電嘅 300B 嘅水銀呢，真係唔係好多嘅啫。佢個水平呢，係應該同佢個除氣環呢係一樣嘅啫，唔會高過個除氣環嘅。咁所以呢隻就係差唔多100% 嘅水銀啦。咁跟住頂部嘅玻璃，即係其實成支嘅玻璃都好通透。咁尤其頂部通透咧，就係用得少嘅其中即係觀察嘅一個點啦。咁所有嘢都非常之靚個座又冇花，keep 得好好啲字又好靚咁樣。咁仲有一個小嘅 detail 位咧，就通常喺啲舊膽嗰度先至見到嘅。就係裡面咧就寫咗啲數字用啲黑筆寫咗啲數字。我唔知嗰啲數字係點解嘅，但係我唔係第一次見總之好舊嘅膽就有即係譬如我哋有對飛將軍嘅845以前飛將軍嘅845喺嗰啲雲母片嗰個陶瓷雲母片個白色位嗰度又係有啲黑色字咁樣撩喺度嘅。咁喺啲新膽越新嘅膽咧就比較少見即係我諗而家都已經。啲新膽都唔會有啲咁嘅手寫數字喺裡面㗎啦。咁呢兩隻膽都有啲好得意嘅手寫數字喺裡面啦。咁驗完絲啦，過到關啦，滿意啦，跟住就梗係開聲啦。咁插上去部美斯 X30嗰度開聲，咁好緊張。咁一開聲，正常冇雜聲，冇噼里啪啦，跟住慢慢進入狀態，正常聲變到靚聲，變到甚至覺得哇靚過上次對50年代嘅 300B， 咁就好安樂咁坐咗喺度。呢對膽我翻嚟大概聽咗 run 咗個1隻 CD 嘅時間啦。即係你差唔多都要 run 成隻碟嘅時間，你先至知道佢有冇問題。咁結果哇播晒成隻碟都冇問題仲越播越好聲添。體會到即係 Hi-Fi 呢樣嘢呢，沒有最好，只有更好。因為上次嗰對50年代嘅 300B 我都覺得哇已經係好好聲噶咯喎。咁但係呢對係再好聲啲。你話係咪哇完全係另外一個境界？我又唔夠膽咁講。
佢比起50年代嗰對嗰個分析力係再高啲嘅。即係我又聽多咗啲嘢啦，同一隻碟我又聽多咗啲嘢。嚇，乜呢個位有啲咁嘅聲嘅咩？佢又聽多咗啲嘢，分析力高咗，但係唔會吉耳。然後尤其喺個人聲嗰個泛音嗰度咧，係佢又再明顯咗，又再俾多啲你咁嚇。咁聽到呢對膽係我覺得人生其中一個成就解鎖啦，係好高興嘅。但係調翻轉你話，喂，值唔值啊？又係嗰樣嘢啦。佢貴上次50年代嗰對膽係貴一大截嘅喎，但係佢好咗又唔係話好咗非常之多，即係可能小弟木耳啦嚇，聽唔到非常之多嘅好處，但係的而且確係好聲過50年代，明顯好聲過佢。但係你諗啊，你如果追求性價比咧，就冇㗎啦。即係你唔好諗喺西電300B 上面諗性價比呢樣嘢，咁但係你真係聽到一個再高啲層次嘅聲音咯。咁除咗對膽嘅 condition 之外咧，咁啊啲包裝就係即係咁啦，呢啲甩皮甩骨嘅西電盒啦，咁你都唔 expect 佢會 keep 得好好啊。咁啊我有翻個樣，有翻個外表喺度，我都 OK 噶啦。咁同埋呢啲會好似包木乃伊咁樣，同埋會散啲紙碎出嚟嘅棉胎啦，咁啊好有年代感嘅東西啦。咁我都係中意嘅，呢啲都係即係開箱嘅時候見到呢啲嘢啊。雖然佢唔係好工整啊，唔係好企理，但係都係一個享受嚟嘅。咁早2日即係未出呢條片之前啦，咁我已經有條短短嘅開箱片出咗去啦。又將呢對膽影咗相啊，擺上網啦。好開心啊，有對咁嘅膽咁。即刻有朋友就 WhatsApp 我問我呢對膽賣唔賣咁？呢對膽我係會賣嘅，即係我都係即係做音響小買賣咁啦。咁啊價啱就會賣噶啦。咁係咪吊高嚟賣啊你？咁我睇過現在市面上一啲一般 condition 嘅黑字300B 嘅價錢啦。咁我夠膽講我嘅定價會平過佢，係啦。會平過佢啲，我唔夠膽話好平，但係我會平過一般市面上嘅價錢。咁啊，如果你真係有興趣想收藏呢對膽，望下呢對膽嘅話呢，咁啊歡迎預約我嚇91913844 WhatsApp 預約我嚇。咁啊最緊要呢，即係咁貴重嘅嘢呢，我就唔會郵寄噶啦，亦都最好唔會約喺出面交啊！最好就係上嚟呢度，你睇咗實物，插咗相機，聽過。正常啦，所有嘢咁樣交收呢，我就覺得係大家最有信心同埋最舒服嘅。咁啊，各位燒友收藏家，如果對呢對黑字嘅300B 有興趣，又或者想揾一啲其他嘅一啲靚膽啊、舊膽啊咁樣呢，都歡迎可以聯絡 WhatsApp 我。我現在嘅心情呢，仲係興奮仔有啲激動好開心可以透過短片同大家分享我呢一種喜悅。下次我有啲咩新膽、靚膽、有特色嘅膽，再喺靚膽獵人同大家見面。拜拜。做夢本應是一對，人在少年夢中不覺醒後搖滾。